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捲頭髮啦咁樣，因為今日我哋做嗰個髻咧，相對嚟講咧都會係比較乾淨啲、企理啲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一開始都要捲翻頭髮。咁但係咧平時我哋捲咧都係好 random 隨意咁捲，但係今次咧，因為我哋逢係想收頭髮收得靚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同一個方向去捲嘅話咧，咁呢啲嘢就會再靚啲，啲絲咧就唔會走嚟走去咁樣，好似打晒大交咯。所以我哋今日啦就會花少少時間啦去做捲頭髮呢個步驟嘅。我哋所有嘢向後梳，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可以攞翻少量嘅頭髮出嚟側邊嘅。如果你覺得需要嘅，你就攞啲近得，愛嚟做一啲遮住個陰，又或者遮住塊面。因為好多時我哋啲客人都會話：哎呀，我塊面好大啊嗰啲咁樣，我一定要有嘢遮住㗎咁樣。咁 OK 嘅，大家都明白嘅咁樣，我哋就可以咁樣攞起咗先。首先我哋一開始點做呢？將呢度嘅頭髮一攞大半完，跟住之後我哋就要紮喺我哋兩邊呢個髮腳嘅，一邊嗰邊一邊呢邊。跟住之後啦，輕輕用個梳整翻起佢啲。咁跟住啦，又係啦，紮翻起佢啦。記住橡筋一定要紮得實呢一個。橡筋紮得唔實嘅話咧，咁你成個頭咧都會一陣間比較容易越整越落，咁就唔靚噶啦呢個頭。有需要嘅話，攞個尖尾梳輕輕挑一挑翻去，盡量保持翻呢個位置都係要比較蓬鬆嘅。將佢啦打交叉，再將呢度嘅頭髮打個成結，咁跟住之後，我哋再推上去，攞 U 編去做暫時嘅固定，咁你哋就可以放手啦。呢度有條橡筋位，我哋必須要收埋佢嘅。咁我哋跟住之後啦，就可以攞住呢個放啲頭髮落去，就可以收埋落去。咁我哋就可以遮埋呢個側邊嘅橡筋，用 U 編做固定啦，暫時都係。剩翻呢個就最簡單啦，twist 即係我哋所講嘅扭轉，扭到最細，跟住一次過收埋落個底部，用 U 編就可以固定噶啦。因為逢係低髻嘅話咧，其實一定最好貼翻落去呢個膊頭位置、頸背位置，出嚟個效果會靚啲嘅。咁另外前陰部分咧，我哋就用一個直髮板去做一個處理。咁以一個波浪嘅形式，前後做出嚟嘅效果會較為柔和，甚至乎會比較自然。